Ruby，咁但係你做乜嘢啊？冇啊！我終於揾到我 fans 朋友最想要嘅50幾萬嘅珠海樓啦，就係我身後啊！你睇入住率幾高，而且樓下就有 shopping mall 同埋我哋香港直通巴返香港都好方便噶。我哋即刻去到人民間睇睇先。咁我哋嚟到我哋頭先樓下講到嘅示範單位啦，入到門玄關位置左手邊嘅話咧係我哋飯廳區域，擺咗張6人台嘅。咁呢邊嘅話咧都係做咗一間長輩房嘅。睇下我哋呢個客廳位置，哇，足足有成7米一個進深嚟噶，而且嘅話咧後邊嘅話咧就係一個一視湖景嘅話咧，可以睇到係一個淡水湖噶。跟住我哋可以睇到呢邊嘅話咧係開放式一個廚房嚟噶。平時煮飯嗰陣時咧關埋道門嘅話咧可以隔住油煙噶。我哋嚟到休息區啦，首先都係做咗一個位置嘅呢度乾濕分離洗手間，而且呢2間房全部係做咗270度一個觀景飄窗噶。你睇下呢個空間咪好闊落咧？而且呢個係超88%嘅一個使用率嘅新規產品嚟噶。Location 固然重要，但係咧總價都係各位街坊關心嘅問題。感興趣嘅話咧，我哋評論區666，我帶你睇睇。做個 friend 啦。